大家記得公司指引啦。收到。喂，企喺度，未見過你嘅？咁我做咩啊？咪以為新年流流白撞，我唔知啊。我喺度住㗎。喺度住？我冇見過呢個扮男人啊，唔係扮女人嘅喎。我女人嚟㗎。男人啊，係女人。啊，呢個住證睇下。今晚冇帶啊。咁我唔可以俾你入去喎。咩事啊？平時你哋實朝坐喺度嘅啫嘛，要盡責嘅時候唔盡責，信唔信我撲你啊？我哋啲保安一向都咁盡責嘅，只係你平時留意唔到啫。我冇聽錯係嘛？係阻住晒啊！唔入得啊！警告你唔好再㧬啊！我陣間會做啲咩？我驚我連我自己都控制唔到啊！你見到一個怪嘅女人放佢入嚟啊？佢個女喺度住啊。收到。都話㗎啦，又唔信，係你個女住喺度，唔係你住喺度啊！所以我都係冇錯。都費事同你講啊！未得住。有咩啊？要登記。你同事咪話可以放我入去咯，仲登記啲乜嘢啊？大廈保安指引係咁，我只係跟程序做嘢啫。都多鳩餘。總言之，你唔登記就唔使指入去。好啊，一陣我個女落到嚟，你就識緊啊！係媽，你做乜嘢啊喺度？因為佢唔肯登記，所以我唔可以俾上去。人哋叫你登記咪登記咯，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成班親戚等緊你翻去開飯啊！唔好意思啊喂，新年快樂！公司規矩唔收得。